我仲未認得人，我仲係唔記得佢哋啲名。咁我哋就係再一次愛自我介琳，我紹先啦，我哋呢個 Christy 啊 Ashley 啊 Christy， ，Christy，我聽佢講英文咯，自己又佢英文幾好聽。你哋叫咩名啊？你哋？我叫陳愛琳啊。唔係，陳愛琳，男仔嗰邊。愛琳姐姐。邊個揸？男仔嗰邊。傅 Junior。盧沙。係你揸？好啊，觀音台。咁架巴士點啊？架巴士俾台長揸。係。我落去俾架巴士俾台長先。係。我都話唔使收㗎啦。咁我呢邊應該唔需要再逐個落嚟啦，係咪啊？台長跑過嚟啊！我喺下邊喎，喺停車場。OK， 收到你。傳說遊樂場喎，AIA 靚唔靚到㗎嘛？上次唔係靚嗰度咩？我未俾鎖匙嚟㗎，落車先。OK。收到，你睇下開唔開到架車？嗌我整車嗰啲得，冇問題。喂，咁多位嘉賓行啊，上車。波波。都係睇到你啲紋身就覺得型，右邊識發光喎，我都想整喎，可唔可以介紹我點整？插上去嘅。上晒車啦嘛，咁多位，有冇人漏咗喺度噶？冇就行。冇啦，齊啦。咁我哋陣間呢就會去呢個地獄島啦，咁就好考驗大家嘅臨場應變㗎啦。台長你都犀利喎，你揸住車都同我哋傾到偈。梗係啦。但係好似賺壞咗喎。台長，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騷擾你。冇事。女嘉賓小心啊！扣翻個安全帶啊！哇！加分啊！呢個加分啊！咩加分啊？你唱翻首加分係咪？加分啊！佢話。哦，加分，我聽到嘉賓添。要唱翻首加分，咁有啲大單啊！咁都係可能原場真係要唱咧，即係揀即係自己睇中嗰個，就俾人揀咗。係咪即係你睇中咗個已經俾人揀咗？到嘅話，你可以幫我 host 住。未知，冇咁快，啱啱先認識啫嘛，大家邊有咁快？你嗰個就係你講嗰樣，你講嗰個活動就由你去幫我 host 啊！台長，你架車真係咁坐喎，我見到愛琳姐姐喺我前面坐咗幾下咯，已經。係嘛？係啊，我擔心愛琳姐姐嘅安全，佢喺我前面。佢前面就係塊玻璃，我驚佢飛咗出去啊！我有綁安全帶，唔上呢個，放心。唔使上呢度啊，係咁我哋到途中呢，就可以俾大家換呢套泳衣裝嘅。台長，你之前冇同我講要換泳衣喎，我冇泳衣點算啊？即場換咯，用快手㗎啦。哦，都得嘅。有換衫鋪嘅，有得買嘅。可以換翻套泳衣先。要快喎。得㗎啦。停車場。冇所謂，你 OK 就得。其實個位都好闊咯，我記呢度。
哇！咩事啊？哇呢架車哇哇哇！哇！台長，喂，好難揸㗎呢架測試，唔係咁容易啊，葉師傅。唔係明嘅，你平時揸開嗰啲直接飛咗落山㗎嘛？錯啊！車尾燈都見唔到啊佢。爆咗咪見唔到個車尾燈咯。車尾燈都見唔到啊！之前就係到坐過台我哋要換長呢一次車衫鋪啦，大家諗定要咩顏色未啊？泳衣。哇！台長，哦，你架車太長啊，你唔有冇可以直接睇限高㗎。㗎？落車，大家落車。誒，唔換啊，後邊呢個靚仔已經選定好啦，係咪？台長，但係我見唔到呢幾條友喎。嚇？咁你等等，係啊，你等等，可能要我知啊，我知啊，我知我知市情磅54啊，我身份證。我知我知。喂，喂， 14想換衫啊，佢睇唔到換衫嗰條友。 54，OK OK。唔該你。喂，你同人撞褲喎，唔尷尬咩？唔尷尬啊，佢穿喎佢條褲。你對大髀粗。誒，睇嚟我都要換翻套啊！抖。我喂覺得我唔夠借先 lean 啊，我唔夠 lean，即係唔夠瘦啊，唔夠。LEAN。哦，都估到你諗咗其他嘢㗎。